啊！個圍網攞入嚟啊！呢隻咧就冇阿雄哥所講噶，呢隻係新嘅，就好啱硬淨噶，唔係脆卜卜嗰啲嚟嘅，蚊都唔爛噶。咁點解要分兩行咧？等陣話俾大家聽。嗱咁啊，攞定把火槍出嚟啊！嗱，千幾度啊啲火啊！咁啊，而家肥鳩佢先，係啊，睇下係咪，睇下係咪防燃嘅先。你睇下，真係喎真係喎，冇事喎，但係啲膠啊滴咗落去咯，見唔見到啊個位？一路仲着緊㗎，自己慢慢燒㗎。見唔見到？熄咗啦，呢隻網合格喎。就算我攞個火向上升啦，向上燒咁撚樣燒佢啦阻燃喎呢啲真係，唔會傳上去㗎。呢隻網好合格喎。相對咧。我應該晾住俾大家睇下先晾住俾大家睇下咁樣睇唔睇到啊？大家咁樣睇到啦。咁啊點樣啊？而家火警喎發生咯喎，係嘛？火警快返直升機喺呢度啊！就吸水塘吸水。呢個燒呢個呢個長啲。喂，直升機，係咁淋喂，有冇事啊？你睇下，個網濕咗個網會點啊？用直升機一早淋，見唔見到啊？濕緊咗個網，燒唔燒得着啊？大家睇下，燒唔燒得着一個網？濕咗水，大家睇下個網燒唔燒得着？見唔見到？係燒唔着㗎，見唔見到啊？只會溶㗎咋，明唔明啊？呢度乾網你睇下，明唔明啊？好清楚拍俾大家睇啊！而家。